各位觀眾，歡迎大家收睇《商業透視》，我係梁永恩。喺加拿大，地產投資已經成為熱門嘅話題。由於經濟蓬勃，寫字樓嘅租金喺求過於供之下，係幾乎比得上其他大城市㗎。有興趣投資喺商業地產嘅人，亦會了解到呢方面物業投資回報率呢係非常可觀。問題係以乜嘢辦法去投資先至啱？我哋今晚除咗睇下一種可行嘅投資方法之外，我哋亦帶大家去到一間專賣地皮嘅公司，了解一下佢哋生意之道。專以小冊子賣地嘅公司呢並唔係太多，而呢間歷史悠久嘅公司最近生意額係直線上升嘅。佢哋話平均每個月係賣出40至50塊地皮有多嘅。咁點解咁多人會對未曾視察過嘅地皮有興趣呢？一齊睇睇。一般嚟講，比較富裕嘅人先至可以有機會成為地主。而普通嘅市民只可能夠喺夢想中擁有類似世外桃源嘅地方。但係據加拿大註冊嘅迪南公司透露，一般中等收入嘅家庭係絕對有機會實現佢哋嘅夢想嘅，自己擁有佢哋嘅世外桃源。Cheryl 同佢未婚夫阿 Bob 喺1年前決定將佢哋部分儲蓄投資喺離開多倫多150里以北嘅一塊地皮。I first found out about Dignam in Outdoor Canada book, fishing book that we order. And I've always been interested in something like this because it's very affordable. It's something we can invest our money into, and we can also enjoy it. 阿 Bob 同 Cheryl 只需要付出大約2000元訂金，再分50個月分期付款，就可以購買價值接近14000元80畝嘅空園。由於阿 Bob 對打獵非常有興趣，所以佢哋決定選購呢一塊位於安省 North Bay 附近嘅地皮。佢哋夢想有一日可以將呢一塊地變成一個度假區。專經營推銷地皮嘅迪南公司推銷辦法可以話與別不同。佢哋每個月都推出一本買地指南，刊登最新出售地皮嘅資料。該公司負責人阿 Tom 話，迪南係以買賣地產賺取利潤。但係佢哋並非係一間經紀公司，而出售嘅地皮平均售價只係5700元，所以佢哋嘅服務係比較適合一般小投資者。Really, our policy is to help the small investor, and by doing this, he becomes a little more sure of himself and moves on to other properties. Dignam has worked with the small investor since its inception in early 1916. And these people will come back and they will recommend their friends, which is the success of the company. 阿 Tom 表示，佢哋公司可以話薄利多銷，每單生意嘅利潤並不多，但係呢一種政策其實係迪南家庭3代下傳營業嘅宗旨。當有客人要求做大量買賣嘅時候，佢哋寧願介紹地產經紀去接呢類嘅生意。由於所有出售地產都係位於其他省份或離開市中心好遠嘅地方，消費者視察嘅機會並不大，而99%嘅客人都係靠呢一份指南嘅資料同自己嘅判斷力去做評價。雖然大部分投資者都係經口碑而認識到迪南嘅服務，但係佢哋間中亦會接到客人嘅要求，親自去視察一番當地嘅環境，先至會成交。Because we have been in business for 75 years, and they probably, if they've heard about it word of mouth, they've gotten an excellent report. How about for the newcomer who haven't really been? Well, some of them do, and but I would say 99% of the people probably purchase sight unseen. 信譽對一間公司可以話極之重要，而阿 Tom 聲稱佢哋能夠享有今日嘅成就，都係歸咎於公司一向待人忠厚嘅成果。最明顯係指南裏面全部嘅資料都以真實同正確為原則。假使一塊地皮有大部分都係屬於沼湖地帶，佢哋就會照樣刊登喺資料裏面。阿 Tom 話大部分客人都對買地其實毫無認識，但係由於售價並唔係咁高，所以有好多人都會被吸引嘗試做地主嘅滋味。A lot of first-timers, and they have just heard the stories of Dignam, and they see that it's a fairly small investment to start off with, and then they go up and see the land and they get very excited about it. And there's nothing like the feeling of being able to stand on your own property and say, you know, this is mine. And many of our customers tell us this. And of course then they tell their friends and on and on.
事實上，購買一樣未曾視察過嘅地皮，肯定有佢嘅風險成分存在。但係如果能夠從資料上面知道有關當地政府將來發展上細節嘅問題，風險可能減低。知道個政府個發展藍圖係點樣樣，將會幾時有啲啲渠啊或者各方面嘅公用嘅措施將會去到嗰一區啊，咁導致到佢有發展咁嘅機會啊咁樣樣嚇。另外，去請示或者委託地產公司去幫助你做調查，亦係減低一啲風險嘅辦法。即係變咗佢起碼能夠提供所有佢知道嘅資料俾你，好與壞佢都講聲俾你聽，好過即係淨係講啲好嘅俾你聽咁樣樣嚇。咁最其次咧，如果你係有用開即係啲銀行啊，或者啲會計師啊、律師啊嗰啲，你可以同佢哋傾傾，因為多多少少佢哋都可能或者俾到啲寶貴意見你。咁起碼佢哋係比較上獨立啲啦，嗰個意見，因為佢自己本身唔係做經紀，咁佢應該可以有嗰樣講嗰樣俾你聽啦。如果再想減低投資風險嘅話，委託物業估價公司去將物業估價，亦係可行嘅辦法。但係如果照的林客人來信多謝嘅記錄去分析，一般客人似乎對佢哋具有一定嘅信心。阿 Tom 聲稱100個客人當中只有1個唔滿意嘅投訴。We continually get letters and phone calls praising the staff, how helpful they are, how they take time to explain, and we get them when they get up looking for the property. They phone, from the nearest phone booth sometimes, with their nickels and dimes going down the slot, asking questions about the property. And we try to be most helpful and try to direct them, as best we can. And I think they're very appreciative of that. 投資喺一塊地皮同其他投資一樣，風險成分一定存在。問題係能唔能夠將呢啲風險成分減低。由於大部分有興趣買地嘅人都係為咗達成佢哋嘅夢想，呢種投資方法可能並唔係咩顧慮。當然以分期付款去買地，亦係對好多人嚟講相當吸引嘅。休息一陣。商業地產投資對小投資者亦相當吸引。據有位分析家話，其中最流行嘅投資方法係以單位基金 mutual fund 投資喺商業地產嘅。我哋現在聽下兩位行內人俾大家一啲意見。外來嘅資金流入加拿大近年嚟有顯著嘅增加，而商業地產投資佔一大部分。喺多倫多經濟蓬勃景氣之下，地產投資可以話係熱門嘅話題。行內人估計，呢方面嘅投資額喺往年平均係達到1000萬元左右。與此同時，中區多倫多寫字樓嘅租金亦直線上升。如果你睇翻多倫多嘅寫字樓方面個租金咧，根本係已經達到國際水平，或者好接近國際水平，只次於譬如香港、東京、紐約或者倫敦方面。呢幾年因為經濟好咧，好多公司都擴充營業，亦都有好多外來嘅公司喺呢一度開檔。咁所以咧，每年嗰個新嘅租客同埋現時嘅租客要攞多啲地方咧，嗰個數量係相當大。但係相應嚟講咧，亦都係多咗好多新嘅寫字樓落成。普遍嚟講，商業性地產投資係屬於一般大地主或者發展商嘅天地，佢哋都以大量資金買賣物業賺取利潤。另一方面，穩健嘅經濟及政治亦無形中引發起好多小投資者對商業地產嘅興趣。一個投資者佢希望喺投資方面，我諗有主要3個重點佢要留意，就係能否能夠達到呢個投資嘅資金嘅有一種保障啦。資金方面嘅增長率啦，同埋有冇呢個穩定嘅收入啦。我諗喺呢幾方面，商業地產投資咧，都係能夠喺3方面都能夠達到呢個目標嘅。商業地產投資辦法有好多種，一般地產發展商都會以直接投資方法買賣物業，但係小投資者只可以透過間接性嘅辦法去投資。其中比較穩健嘅做法係委託單位信託基金經理，即係 fund manager，將你部分嘅資金投資喺 mutual fund。
單位信託基金以往嗰個記錄咧，當你比起其他形式嘅投資咧，你發覺佢好多時嗰個投資嘅回報率咧係通常嚟講嗰個起跌咧係個幅度冇其他個形式咁大，譬如好似股市啊嗰個幅度係大好多嘅。而呢個地產方面咧就係尤其是一個長線嚟講咧，佢一路嗰個增幅率咧係比其他高。行內人估計，一般債券喺5年之內嘅回報率平均係大約10厘半，而相比之下，地產基金回報率係達到16.5厘。從投資角度去分析，呢一種投資方法可以話帶嚟優厚嘅條件。但係如果你係經過呢個單位信託基金咧，你就會好似等於其他大機構咁，可以享用到投資喺各方面唔同形式嘅建築物，或者係喺位於唔同地方地點，咁樣整體性去投資，然後攞到嘅嗰種所謂人哋我哋話 diversified portfolio 咁樣。基金最大優點係多元化投資 diversified portfolio 所附帶一種投資嘅保險，為投資者減低冒險成分。對一般欠經驗嘅投資者嚟講，能夠得到專業人士去管理地產投資，可以話最好不過。除此之外，類似 Council Trust 嘅地產基金，亦可以透過退休基金，即係 RRSP Fund， 得到扣稅嘅利益。你所投資落去嘅錢同埋佢每年嘅回報率或者將來嘅增值個率咧，都係全部擺翻落去 RSP Fund 嘅，變咗你係一路唔使納稅字嘅，係直至你將retire 咗個RSP Mutual Fund 出嚟嗰陣時，先至個稅務先有個 tax implication 嘅。雖然 Mutual Fund 喺回報率方面係比較穩健嘅投資辦法，但係投資本錢亦唔算低，因為佢要 through 咁樣嘅 distribution network 去收嗰啲資金出嚟，咁變咗有好多要俾出傭啊、成啊咁樣，咁同埋佢會有個架構嘅使費喺度啦嚇，咁所以咧就變咗有一部分嘅資金咧根本係去咗嗰個使用嗰方面。而與此同時 ，Mutual Fund 投資方法可以話比其他辦法較為保守，因而影響到每年投資增長量。佢嗰個增長率咧係通常希望能夠贏個市嘅增長率少少，但係咧就唔可能話即係會 double 啊或者諸如此類啊咁樣嚇，即係唔同。譬如你有啲私人投資，佢睇得準嘅話，佢淨係攆落去一個物業，可能嗰個物業賺好多錢嚇。但係 mutual fund 咧就一般嚟講，因為嗰啲係投資經理啦，佢哋咧即係主要都係希望能夠更保守嗰方面。供應量對所有地產投資有一定嘅影響。雖然現時市道相當蓬勃，但係將來供應量會有所更改。李啟安話：佢估計喺2年之內，多倫多寫字樓空置率將會大量增加。嚟緊呢幾年呢，我哋相信個供應量呢，尤其是可以講係91年、92年呢2年呢，新嘅寫字樓嘅落成呢個數量將會好大，咁會將個空置率呢就提升得好緊要下嚇。咁但係多倫多呢，就可以講係喺北美洲嚟講呢，以寫字樓物業呢嗰個消化量最強嘅城市之一嚟嘅。雖然如此，位於多倫多中區一帶嘅商業大廈，有大部分係由幾間大銀行或保險公司所擁有。除此之外，最具規模嘅幾間發展商亦控制住唔少物業，因而減低寫字樓供應量。而佢哋咧根本好少放嘅啲貨，尤其是啲比較上靚嘅物業，根本喺個市有時一年都睇唔到有一間兩間啲我哋所謂甲級嘅寫字樓攞出嚟。咁我諗另外仲有一個原因咧，可能就係歸咎到嗰個稅嘅問題。如果一間大公司佢根本係冇咁嘅需要去谷嗰個利潤出嚟，佢嗰頭賣咗就要俾稅，之後佢可能又要再買過，對佢亦都冇乜大嘅好處。喺咁嘅情況之下，寫字樓供求量嘅水平將可能持續下去。對投資者嚟講，物業投資可以話相當穩健。
其實基金投資嘅經理係扮演一個重要嘅角色嘅，因為投資者只可憑佢嘅經驗同埋判斷力去賺取利潤，而投資者喺地產部分嘅投資額呢，亦係由佢決定嘅。